好，由我收嘅時啊，有好多人都認為豐田雙擎嘅剎車總泵係冇得維修，只可以更換。其實呢啲係可以維修嘅。嗱，就好似呢台雙擎嘅雷克薩斯，佢個故障點咧就係助力泵頻繁加壓。咁啊，我哋而家拆開咗，探測已經磨到差唔多冇咯。咁啊，佢未有報故障，佢應該喺嗰邊刪咗故障碼噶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拆出嚟發現，原來係呢個密封圈磨損咗4日。嗱。其實呢啲剎車總泵佢係同傳統嘅剎車原理係一樣嘅嗱，呢個都係靠嗰啲剎車油推佢出嚟之後，然之後再分配嗰啲剎車油到各個分泵去壓緊啲剎車皮做剎車嘅。嗱，呢個就係 ABS 泵啦，呢個 ABS 泵呢個連埋呢個總泵裝埋齊嘅。好似呢種嘅維修方式咧，我哋只需要拆出嚟清洗乾淨，跟住再更換一套密封圈，問題就可以解決噶啦。嗱，呢台又係。呢台呢個係又係報呢個 C1391全能嘅異常節流嘅。嗱，依家整好咗啦，咁啊依家着住車嘅，好耐都冇加啦。佢話聽咧，嗱呢就整好咗，仲有嗱依家掌車冇故障碼，仲有入邊嗰台海美瑞係喺廣西落嚟嘅，咁啊而家整好咗試緊車。仲有呢兩台又係都係報呢個 C1391嘅，呢台拆出嚟喺度整緊。打個比方，呢台車嘅發動機又係壞咗嘅。如果你同一個唔熟悉嘅、唔懂呢啲發動機嚟講，佢都話係死亡故障，係要叫你成個更換工程。其實好似呢啲咁啊，我哋拆出嚟簡簡單單更換一套大抽包，一套正時鏈嘅問題就可以解決噶啦。所以好多話講死亡故障，佢懶得同你燒啫嘛，佢更換個總成又方便，係嘛？幾支螺絲拆上就得啦。所以好多報故障碼嘅，佢都係可以維修嘅，有螺絲拆嘅都可以更換配件嘅。